我呢就係1966年翻嚟澳門嘅，咁啊翻嚟澳門呢嗰陣時就澳門係一個陌生地方啦，就嗰陣時就好平靜，好平靜嘅，冇乜嘢車又少啊，人又少嘅咁。我其實我爸爸都喺廣州有個攝影鋪嘅，開咗個攝影鋪。嗰陣時佢又做記者，我睇佢嗰啲上映嗰時北伐嗰陣時嗰啲相嗰啲，我都睇過嘅。即係佢拎咗去非洲嘅，但係而家應該冇晒啦。光明攝影，光明咧就係我阿爺嘅名，我就喺非洲出世嘅，咁就屋企嘅環境都算係過得去啦。嗰陣時我哋就喺非洲大嘅，我屋企嗰陣時就開餐廳嘅，我爸爸就開餐廳嘅，係中國酒家叫做有一間百貨公司啦，同埋我哋有靚個果園啦，同埋有艘船咧就成日去攞海鮮嘅。咁啊果園咧就我哋種咗好多嘢。包括香蕉啊、芒果啊，乜嘢都咁。我哋點解有個果園？我哋攞咗果園咧，種咁多嘢咧，即係由於我哋係開餐廳嗰陣時，我都好細個就跟住爸爸去嗰度啦，咁啊就幾好玩嘅。我爸爸咧都成立一個叫做東華體育會，因為我爸爸初喺非洲咧，去到非洲嗰時咧。有一間華僑小學咧，就係我爸爸做校長嘅嗰時。咁後嚟又冇做咧，就自己出嚟做生意啦。所以我哋有一個百貨公司，有個餐廳叫做中國酒家。我爸爸就係一個好愛國嘅人士嘅，所以寫中國酒家。因為由於有啲原因咧，我哋就爸爸就叫我翻嚟澳門，因為我舅父蔡一山咧就喺澳門。所以我就翻嚟咗澳門，就住喺我舅父屋企嘅。咁啊，跟住喺呢度讀書啦。初嚟到唔係好慣，即係因為冇乜人流，冇乜車，就好平靜。但係住呢就相當好平靜。就嗰陣時，我就係住我舅父屋企咧，就喺阿楓樹街嘅。咁我哋好多時放咗學咧，就同啲同學喺街踢波啊，打羽毛球啊，咁都幾好玩。我喺非洲嗰時咧，都自細咧都見我爸爸成日影相咧，我就攞佢部相機影啦，影得覺得幾好玩，幾好玩咪繼續影啦。所以我66年翻嚟嗰陣時咧，就乜嘢都冇帶到，淨係帶咗我爸爸部相機，即係喺呢度我諗都而家仲保留喺嗰度，都有成50-60年㗎啦應該。後期讀完書之後咧，我就入咗財政局做嘢啦，一做咗40年啦。就後嚟我知道有個攝影會，澳門唯一一個攝影會，佢啱先有一次就開攝影班。我就報名參加啦。嗰陣時咧就好少人學嘅，成班即係5-6個啫。嗰度咧我就學到沖曬啦，同埋攝影啦。咁我個老師就係叫鄧顯禧啦，鄧顯禧嗰陣時教我哋嘅，即係平時都放假嘅時候，即係星期六、星期日咧。冇咩活動嗰時咧，就自己揸住部相機周圍去影咯。所以澳門嘅相片咧，我都影咗好多嘅，啲舊相片都影好多。海鷗啊，嗰陣時海鷗我哋喺葡京對面嗰度係海嚟嘅。我哋就買啲肥豬肉啊，掟落海嗰度咧，就嗰啲吸引啲海鷗飛過嚟，我哋喺嗰度影。就好榮幸先到幾個嗰啲老師，譬如李玉田啊、
阿鄧生啊嗰幾個老師，就好多時我就跟阿田伯李玉田嘅田伯啦，田伯去周圍去影相啦咁。我跟阿田伯去影相咧，真都學到好多佢個風格。譬如佢多數影嗰啲建築嘅嗰啲舊。呢部相機咧，呢部相機就係120菲林嘅，原本就影11張相片嘅。但係咧，我就通常咧我都偷影多一張，即係12張，一筒菲林120咁啊喺澳門嘅街頭巷尾啊，我都係用呢部相機影啊。好多時呢啲老細都係叫我幫佢影相啦，因為佢知道我識攝影，幫佢影相我都係用呢部相機同佢哋影嘅。譬如財政局有咩活動啊，我都係用呢部相機影，影出嚟嘅效果相當好。由於澳門呢係一個中西文化嘅交流個地點，我哋2018年呢，我哋有一個計劃呢，就準備去啲葡屬嘅地方呢，就送咗澳門啲作品去展覽啦，為澳門作一個宣傳嘅。就當時呢，我哋就聯絡咗莫桑比克個領事，即係我老家啦。我同佢就傾好晒㗎啦，已經應承咗、答應咗，即係已經係準備緊。巴西呢，亦都係我哋又聯絡咗，又巴西呢就準備好晒，場地都租咗㗎啦，同埋亦都諗住去葡國展覽呢3個地方。但係由於19年嘅疫情關係呢，就所以嗰啲項目呢就全部都停晒，冇搞到。我昨日呢就同現任嗰個莫桑比克個領事呢，因為我哋去拜候佢，同佢講起呢個事情，佢都好高興，即係要求我哋呢繼續去搞，佢會協助我哋。所以希望不久嘅將來呢，我哋會送出啲作品去莫桑比克展覽，同埋我哋會搞一次活動去嗰度拍攝啦。2015年呢，我哋就受到法國巴黎13區政府呢、市政府呢，就邀請我哋送啲作品去法國巴黎展覽。當時佢俾1個月時間我哋，都唔係好多嘅時間，1個月時間。我哋就喺1個時間就徵集咗一批作品，大約70張到啦。因為當初我哋就諗住就送一批澳門嘅風光啊、人物嗰啲作品嘅，但係由於後嚟我哋覺得嗰啲作品就太多啦，所以我哋就送咗一批就澳門節慶活動嘅作品。咁去之前呢，我就喺旅遊局申請咗300本嗰啲介紹澳門嘅小冊子。咁我哋就去送去嗰度展覽啦。同埋呢，我哋就印咗一個長刊，我哋將佢就我哋將佢就譯埋中英法3種文字，就送咗去法國展覽嗰度派發。就嗰啲澳門嘅小冊子啦，同埋嗰個長刊呢，就非常受歡迎，唔使半個鐘頭呢就俾人攞晒啦。當日開幕呢，就我哋估唔到呢，就法國嘅總理同埋中國駐法國大使嚟剪彩。出席嘅人數呢就300幾人，就非常之熱鬧。同埋我見到有啲法國人呢，就睇到我哋嗰啲作品呢，有啲係譬如打小人啊，揸住個拖鞋做咩事呢？佢就出嚟，即係覺得好奇怪，就出嚟問我哋，佢揸拖鞋做咩事呢？所以我哋就解釋咗俾佢聽，咁佢好高興。咁睇咗我哋澳門個小冊子之後呢，佢有好多呢都話找機會
過嚟澳門玩啊！我哋又受到馬來西亞檳城政府呢就邀請我哋又送啲作品去檳城展覽。個展覽場地呢就嗰日呢就喺立法會嘅會議廳嗰度展覽嘅展覽廳。咁出席展彩嘉賓呢有檳城市政府嗰個首席部長，有個澳門嚟講咧，即係特首啦，同埋有立法會主席啦，就旅遊局局長啦，好多個拿督嚟同我哋剪彩。我去之前咧，又係喺旅遊局又申請咗300本嗰啲旅遊嘅小冊子，即係澳門嘅旅遊小冊子，但係亦都好踴躍，得半個鐘頭咧就已經俾人攞晒。所以咧，我哋覺得呢兩次嘅展覽咧，我哋攞咗旅遊局嗰啲小冊子去喺嗰度派發咧，係嗰個決定係好啱嘅，因為間接咧就同澳門宣傳啦，所以好多人睇咗之後咧，都話揾機會嚟澳門旅遊。每一日咧，我哋都喺噴水池有個茶餐廳咧就聚會嘅。所有嗰啲攝影人士咧都喺嗰度聚會，包括李玉田啊、歐志強啊、戴國標啊，同埋好多個啲攝影人士啦。每日都晏晝咧喺嗰度聚會嘅。數碼機就嗰陣時嘅像素好低嘅啫，幾十萬像素啫。就我哋覺得幾好啊，幾好不如成立個會嚟玩下啦咁。咁啊，當初我哋成立原意嘅目的咧，成立個會咧，就只係自己圍幾個人玩嘅啫，即係10零個咁樣玩嘅啫。但係成立咗之後咧，但係好多人咧就知道我哋成立咗個數碼會之後咧，就要求加入我哋嘅會。有啲咧就直接上到我哋嘅會址啦。嗰陣時我提供。即係我有幾個單位啦，所以我提供咗個單位就做會址，就上嚟咧就話要求入會。後尾我哋經過研究之後咧，討論咗之後咧，就接受啦咁我哋數碼會就2001年咧就正式成立。2001年12月18號成立，我哋揀18號即係。好意頭啦，先係喺律師樓簽咗個成立嗰個咩嗰個呢個攝影數碼會。當時成立數碼會咧，就因為我哋冇資源啦，就係當初係好困難嘅。就係好彩咧，我哋有幾個名譽會長咧，包括李雷德先生啦。同埋鄧偉文先生咧，就好支持我哋，所以咧有佢哋嘅支持咧，所以我哋個會咧就繼續發展落去。我哋成立咗會之後咧，就5個月內咧已經開始搞咗第一次嘅會員作品展。嗰陣時咧就喺千禧畫廊啊，即係喺財政局隔離嗰個地址，喺嗰度搞咗個第一次嗰個會員作品展啊。所以跟住咧，我哋又搞啲攝影班啦，啲數碼班啦，數碼攝影啊。所以嗰時咧非常踴躍，每一班都好爆，個個都因為數碼咧係新嘅事物。個個都想知道係咩嘢嚟嘅。其中有一個，我哋都開咗一個兒童攝影班。其中一個，我哋可以講我哋係最細嘅會員啦。嗰陣時12歲，佢初佢爸爸就同我哋報名。就我哋上堂嗰時咧，佢爸爸都出嚟睇住，因為佢哋唔知道我哋係點搞法。就係上咗2次堂之後咧，知道我哋係
正經嘅，即係正經係教攝影嘅。雖然咧佢後來咧佢自己上嚟上堂啦，跟住咧入埋我哋個會，就嗰時係最細嘅會員12歲，而家嗰個會員咧就去咗英國讀書啦，而家都前年咧結埋婚啦，都而家都好大個女啦，所以我哋開咗好多攝影班，有人像攝影班啦，人像燈光啦、微距啦、夜景啦、人物啦，開咗好多班。我哋都邀請咗袁偉文先生啦，而家係我哋嘅顧問嚟嘅袁偉文先生啦。就我哋最主要咧，就邀請咗容兆新先生，佢係香港人嚟嘅。佢退咗休之後咧，就過咗嚟澳門。我就同佢講：你可唔可以幫我哋手開攝影班咧？佢就好第一時間就即刻應承。所以佢同我講：我哋開始招生嗰時咧，佢同我講佢話殷生，你唔使擔心，一個人我都會教嘅。有幾多人我都會教。佢啲班咧就好爆，因為我哋個地方嘅問題咧，我哋只係最多20個人，因為地方嘅問題。但係好多時我哋都超額，超咗20幾個人嘅。容兆新係對我哋嘅貢獻係好大。佢喺嗰度咧就我即係簡單就計算過咧。佢喺澳門咧已經培養咗4000幾人，4000個學生，所以咧佢係對我哋嘅會貢獻係非常非常之大。但係好可惜，喺2014年咧，佢因為惹咗癌症咧，就離開咗我哋啦。除咗攝影除咗外影之後咧，我哋都搞攝影展覽啦。因為我哋每年咧都同啲會員搞一個攝影展覽嘅，名咧就叫影像對話。點解我哋搞個影像對話嘅攝影班攝影展覽咧？因為我哋希望會員影嗰啲作品咧都有機會嚟展示俾公眾睇，大家切磋交流。我影得好唔好啊？應該點樣改良啊？咁樣改咩啊？所以咧就而家搞個攝影班咧，每年而家我哋都成立咗，今年係23年啦，都搞咗23屆嗰個攝影展覽噶啦。需要劉英嘅個作品咧，就係我哋同啲會員徵集，佢徵集一張舊嘅相，即係回歸前嘅相片。佢譬如佢喺一個地方影咗。而家咧，2024年咧，佢又去翻嗰個地方，再影翻一張同埋一個位置。咁呢個展覽咧嘅效果非常之好，好多個傳媒咧，譬如北京電視台啊、中山電視台啊、廣州啊、珠海啊，好多個電視台都中央電視台啊。都個咗嚟訪問我哋，其中有一個咧就德國嘅電視台，都喺上海飛嚟，佢嗰個展覽，佢嗰個視頻咧就會去到德國嚟發布嘅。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好，差不多同我哋澳門作咗一個大嘅宣傳，俾啲德國人知道我哋澳門係有呢啲咁嘅嘢嘅。2006年咧，我哋就同佢哋搞咗個攝影展覽，個題目就叫做影像情深。嗰個老攝影家有邊啲人咧？就係有譚家漢先生啦，黎榮照先生啦，歐平先生啦，歐強先生啦，鄭世光先生啦，鄭世強先生啦，郝向新先生啦，黃東明先生啦，李玉田先生啦，薛力勤先生啦，馮志峰先生啦，
同埋歐天興先生嘅。即係個展覽咧就得到呢幾個老人家咧就非常高興。我哋曾經喺展覽之前咧，我哋就約咗佢哋出嚟食餐飯，即係多謝佢哋嘅支持，佢哋都好高興。即係話我哋都冇忘記佢哋咁情況。2025年咧，我好榮幸由馬來西亞檳城市頒授咗一個證書俾我。嗰個證書係咩呢？就係聯合國世遺城市魅力喬治市文化卓越貢獻獎。就嗰個證書呢，有喺邊啲簽名嘅呢？就係檳城首席部長，同埋立法議長，同埋旅遊及創意經濟事務行政委員、行政議員，同埋拿督係簽署嘅。我得到呢個獎呢係好開心，同埋俾我一個好大嘅鼓勵。我希望呢，將來澳門同檳城呢喺文化交流方面呢做多啲聯繫。